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我啱啱上個禮拜咧就完成咗第3針啦嘅化療啦。咁咧開始咧個人都開始復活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又同大家寫下字啦。咁咧今次咧我哋就會做一個 A 至 Z 連埋一齊寫嘅練習啦。咁我哋之前都係分開寫咁樣啦，連埋一個呼吸，咁連埋寫，咁會係點樣呢？同埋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呢喺裏邊？咁咧，所以咧，今次咧，我呢條片咧就會用一個正常速度，我平時寫字嘅速度，咁就同大家一齊寫啦。咁咧，大家咧都可以跟住我一齊寫又得，或者咧你開始嘅時候咧做咗個呼吸練習先，即係睇住條片，睇一條片先啦，跟住一齊呼吸，咁然後就先開始落筆寫咁樣。咁就呢個練習咧最緊要咧，大家因為佢比較長啲啦，因為 A 至 Z 咁長啦，咁當中咧可能你咧呼吸下嘅時候，呼吸緊嘅時候，可能你個腦啊會可能飛咗去第二度啊，諗緊其他嘢啊，又或者係去到批評下自己啊，哎呀呢度寫得唔好，嗰度寫得唔好啊咁樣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拉翻自己翻嚟啦，拉翻去留意翻自己個呼吸啦。究竟呼吸嘅感覺係點樣啦？或者睇翻隻字，究竟你同你嘅呼吸係唔係一致㗎啦？拉翻自己嘅 mind 翻嚟，等自己咧唔好飄咗去喎。同埋都唔使批評自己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係練習嚟嘅啫，唔係一啲要攞出去展覽啊，或者係攞出去要俾人睇嘅作品啦。咁所以咧喺一路寫嘅當中咧，一路都欣賞下自己咧嘅付出。好啦，咁咧而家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準備好你支筆同埋紙未啊？咁咧，我今次咧就我唔會間線㗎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咧，如果有同我一樣有呢一款 Rhodia 呢隻紙嘅話咧，咁又可以試下跟住一齊寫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都要間翻線喎嚇。咁好，我哋開始啦。
就完成咗嗰個 A 至 Z 嘅練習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要留意睇下點樣自己咧寫得好唔好啦。咁睇下自己寫得好唔好嘅時候，要留意邊幾樣嘢咧。咁知道之後咧，下次咧先可以咧有進步嘅。咁咧有 basically 有3樣嘢啦，就係個 spacing 啦，嗰個 negative space 啦，同埋個字形啦。嗰個 spacing 即係咩嘢咧？即係字與字之間個距離啊，同埋字本身會唔會寫到好逼啊、成啊咁樣嗰啲就叫 spacing 啦。咁我哋可以由頭睇下先。呢啲咧就叫 spacing 啦，即係佢究竟平唔平均咧？嗱，譬如呢度咁樣，有啲唔平均咯喎，即係呢個圈咧可能兜得細咗啦。咁下次我哋寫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啦。咁啊，譬如呢度行遠咗啦，呢個位同呢個位遠咗啦，咁可能我哋下次咧就要留意嘅。點解我哋要睇個 spacing 咧？就係咧，如果你唔注意個 spacing 嘅話咧，啲字咧就會睇落去好似唔係好整齊啊，有闊有窄，有闊有窄咁樣。一係咧就寫得太逼嘅話咧，咁又唔好睇啊，就會覺得咧成篇嘢咧就好有壓迫感。所以我哋就要注意嗰個spacing 啦，字與字之間嘅距離。咁啊，譬如呢度啦，就可以就好似比之前咧已經闊咗啦，咁又唔同咗咯喎，係咪？咁同前邊咧就冇咁大嘅一致性啦。咁所以如果要寫靚嘅話咧，咁都要注意一下 spacing 啦。另外就係 negative space。咩係 negative space 咧？就係呢啲三角形啦。呢啲三角形咧，有時咧，譬如呢個咁樣，呢兩個三角形咁啦，已經唔同咗啦。咁有時同 spacing 都有關嘅。呢個細啲，咁所以咧，佢呢個距離咧都闊咗。咁呢個咧就叫最靚嘅啦，呢個最靚嘅negative space 啦。咁就譬如望下呢個 K 同 L 呢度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又係冇咗嗰個三角形喎。咁如果下次寫嘅時候咧，就要改進一下啦，或者係拋遠啲，唔係拋遠啲，即係拋快少少拋上嚟，跟住呢度先落筆，咁咧呢個三角形就會大啲啦。咁 M 同 N 啦，呢啲啦，會唔會有一個大一個細啊？咁樣啦。就係咁啦。嗱，呢度咧個 spacing 就麻麻地啦，好明顯見到 P 同 Q 啦，一個窄啲，一個闊啲。咁如果下次寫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係咁樣，個 Q 咧就大翻少少，咁睇落去咧就會靚啲一致啲啦。咁樣，咁譬如呢度個 spacing 啦，就好似都睇落去咧係闊啲嘅，咁所以咧就盡量咧就挨近少少啦，令到佢咧，因為 X 咧好似成個字叉開咗咁樣，咁咧所以咧下次咧就可以或者呢一個斜線唔好太過斜啦，咁樣落翻嚟，咁可能咧就睇落去咧嗰隻字唔會撐得咁大，咁又跟住呢度咧可能拋遠啲咧，就睇落去隻字咧斜少少啦，咁樣。spacing 就係大概呢啲啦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字形咯喎，字形咧就望下之前講過啦。嗱，譬如呢度見到有少少好似彎咗喎，即係用力唔平均啦，個手嘅時候用力唔係好平均啦。咁呢度咧就突咗出嚟喎。如果下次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將呢個位咧收埋喺呢個 stroke 裏邊，即係所以我起咧就可能喺呢度起啦。跟住先兜上嚟，再出去，咁就唔會有一下突咗出嚟咁樣。咁例如就仲有呢個 G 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做呢個咧就做得唔係咁好啦，呢個位置，因為咧寫嗰陣時咧有啲猶豫啊，一猶豫咧反而就會仲衰嘅，有時落唔落好咧，好唔好咁做好咧，咁就做咗啲好似三不像嘅嘢出嚟啦。咁所以咧要做咧就撇脱啲，有一氣呵成，大膽啲，呼氣，咁就落啦。又或者咧做翻個普通嘅頂啦，就咁落，
就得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有時猶豫咧都唔係好事嚟嘅。咁大概就係睇嘅時候咧，就係大概要睇呢啲嘢啦。啊，仲有呢度，譬如呢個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咧，呢個位咧就好 smooth 啊。其實一拋上去連接住呢一個 stroke 嘅時候，但係呢度咧就好似咧嗰個 exit stroke 咧一嘢插咗去個 O 字度咁樣，覺唔覺得？咁呢度咧就變咗起一個角啦。咁所以呢個咧我都覺得麻麻地嘅。呢個係因為咧我個 O 咧可能貼得太近啦，太近落筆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 spacing 咧都 OK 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咧 spacing 我哋講緊咧呢個 space 啦，同埋呢個 space 啦。咁啊，喂唔係喎，你個 O 貼咁近，咪好似窄咗咯。其實唔係嘅，你要睇翻佢咧個 O 字咧。其實咧，佢仲有咁多位走盞嘅呢度。咁如果你咧照翻係咁樣寫嘅話咧，即係個 M 睇落去咧，喺呢度會闊過呢度㗎，因為佢呢度有啲 space 咧走盞嘅，所以咧有時 O 咧就要行翻過啲嘅。當你行翻過啲嘅時候咧，佢睇落去咧個 space 咧就會平均啲啦。咁如果係咁嘅 situation 嘅時候咧，下次咧呢個 stroke 咧，譬如你寫 NO noodles 咁樣先算啦，就要小心啲呢個 exit stroke 點樣同呢個 O 接駁啦。咁呢個就係練習時候要注意嘅嘢啦。咁咧今次嘅練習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寫完呢一次嘅練習之後咧，有咩體會咧？咁歡迎咧，大家咧都可以咧喺我個留言嗰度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喎，或者你有好多新嘅唔同嘅體會都唔定嘅喎。咁啊，最緊要記住過程重要過個結果啦。喺呢個過程當中學到啲乜嘢先係最重要嘅，唔好介意咧。好似我咁自己練習嘅時候咧，有好似哎呀錯漏百出咁樣，咁呢個係練習嘅過程嚟嘅啫，唔係結果嚟嘅。咁咧，我又可以分享一下咧，我第 Day 1嘅時候咧，學西洋書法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啲字係咁嘅咋。咁啦，當時咧我都係覺得自己哇好勁喎，哇料到哇識料咯喎咁樣，咁啊係有少少沾沾自喜嘅。不過咧而家睇翻咧就哇咁樣啦。不過都係唔緊要啊，我覺得係過程嚟㗎嘛。最開心嘅就係咧自己真係冇放棄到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變成咁啦。咁咧呢句嘢咧，我都幾鍾意嘅。There is nothing impossible to him who will try。呢句嘢係真係對我嚟講係至理名言嚟嘅。如果你唔肯去嘗試或者唔肯去堅持嘅話咧，所有嘢都係 impossible。但係你只要你肯試咧，所有嘢都變咗會有好大嘅可能性喺度。今日咧嘅分享或者係今日咧寫嘅嘢咧就係咁多啦。咁下次咧我就會教大家用細楷去寫一啲作品。咁期待下一條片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